哋都係會針對喺一啲現實嘅情況咧、日常嘅活動啦，包括上次就睇下學校有咩問題，跟住去諗下方法去解決。而今次係比較可以貼近我哋女仔嘅生活咧。我覺得呢個活動咧令我學到好多新奇嘅嘢啦，關於時裝設計同埋科技嘅融合啦。例如係發光嘅布料，其實我喺參加呢個活動之前咧係從未想像過啦。原來用光纖同埋布料嘅融合咧係可以做出一啲咁美麗啊、新奇啊、華麗嘅布料嘅，所以係咯，呢個活動令我真係獲益良多。學到點樣將一啲科技融入喺件衫入邊啦，咁樣咧將發光嘅材料融入件衫入邊咧，原來咧入邊都涉及咗好多科學嘅知識嘅。我就覺得最深刻嘅活動咧就係話可以同一班同學咧一齊去設計一件衫啦，去做一件衫出嚟。嗰陣時咧中間雖然遇到好多唔同嘅問題啦，同埋有好多嘅困難需要我哋自己去解決啦。我覺得係可以培養到大家嘅溝通能力之外咧，亦都可以考驗到我哋嘅判斷力啦。同埋啱啱去完個展覽之後，我都覺得入面嘅工作人員都講咗好多關於織衫嘅歷史啊，同埋唔同國家嘅作品啦，都令我明白到原來呢個看似好簡單嘅工作都可以影響到全世界。同埋可以令我哋可以明白到，原來 STEM 技術呢樣嘢同服裝係可以有一個好好嘅 chemistry 喺度。以往嘅 STEM 咧係更加着重喺科學同埋科技呢幾方面啦，但係今次咧係會將呢方面咧同藝術融合，而且係應用喺我哋日常生活每時每刻都會接觸到嘅服裝啊，同埋設計呢幾方面。我哋可以親手自己實現夢想啦，跟住設計我哋自己中意嘅裙啦。我哋可以將我哋自己覺得特別嘅元素擠入去啦。咁呢啲全部都係好有意義同埋好新奇，都係我哋課本學唔到嘅嘢。